一落船已經係舞龍舞獅啦。睇下今日係太平清醮啊，真係一世人第一次嚟。哇，好似有啲飄色仲有乜嘢喎？哇，真係有喎！哇！犀利啊！真正嘅香港，啲疍家文化真正嘅香港係。我都好多親戚喺呢度㗎，真係犀利啊！好第一次見飄色啫，即係又話親戚喺度住，但係完全未參與過呢個活動。跟住有包山啦，陣間我有好多細路仔嗰度白白淨淨嘅，都唔似疍家人。好逼啊！呢個角度上發覺。球員喎，揸住嚟佢人幫佢擔遮嘅，真係算唔錯啊！真係都。過得咯喎，開心喎！好，繼續去採訪。哇，好好彩啊！入到嚟一啲比較好嘅位置。你嚟到咧，你會好正嘅。嗱，我唔食鹹魚嘅，但係咧周圍都會聞到啲鹹魚嘅味道啦。咁我覺得係好正揾個靚啲嘅位置先，第一次嚟，好震撼嘅其實係，因為條路咧其實好窄，條路好窄，咁變咗咧，你又要去採訪啦，又要去睇啦，又俾人逼啊，跟住周圍有唔同嘅味道啦，有啲長洲嘅味道啦，我好中意啦。同埋就係大家都係斯文嘅，我覺得都係啦，係有文化嘅都係，都人道嘅，會為擔遮啊咁樣嘅。雖然係有啲危險啊，個小朋友咁樣企喺一個咁狹窄嘅環境嗰度，錯咗添呢條路，嗱好容易行錯路，因為好多鐵馬頂住晒，變咗你要行咧要有智慧啊，睇得遠你先行得到啦。好正嘅，加入咗個即係佢除咗傳統啦，佢加入咗好多新嘅元素嘅，市場上 update 嘅嘢佢都加入去。我而家可以喺條路嘅中間跑，簡直係神乎其技，成日俾差佬拉，揾個靚位走先係。攝影師哥哥。因為呢個其次啦，就展示佢哋咁嘅村啊，可能佢哋鄉下啊、啲省啊咁樣咯。因為體育會呢個長洲體育會啦，跟住就再揾啲正嘢再同大家講。因為會咧係識得一字馬嘅，咁呢個咧係自己識嘅，但係都好叻嘅。請大家繼續向前行，多謝大家合作。好人道嘅，你哋都好照顧小朋友啦。原來呢個藍妹嘅呢個係，做藍妹都犀利啦。就係，我要上全運。避免造成阻塞，請大家繼續向前行。多謝大家合作。10幾年前啦，我未嚟過啦。
仲有哇！好犀利啊！係車隊，不過原來係小朋友車隊。請大家繼續向前行，多謝大家合作。哇！啲大人太大個，完全遮住晒啲小朋友。即係如果我搞車隊啦，我覺得每個單車上面可以插一支高少少嘅旗幟嘅，係因為個旗幟係輕嘅，都小朋友都 handle 到嘅。咁我睇唔到個僆仔都睇到支旗都好啊，係咪先？你睇下兩個人睇一個僆仔咁啊，睇唔到僆仔就係睇到啲人嘅背脊啦，而家係。對面造成咗傷害，請大家繼續向前行，多謝大家合作。而家第二輪啦。破地獄之後有新搞作啦。好大嘅旗幟喺邊度啊？拍拍手，拍手。好，介紹一個好位俾大家，就喺呢個街市上面，又有得遮陰，環境又好，角度又唔錯。好，而家咧就第二隊啦。聰明嘅人就去咗街市嘅上面霸晒靚位啦，而家睇到，哇！呢個食嘅識玩嘅呢啲都係。我原來係舊歡娛樂啊，唔係當然對戀呢種人啊。舊歡娛樂係。哎呀，我隻係咪要翻到熱衝㗎？我而家同街坊互動好開心。好，聽完舊歡娛樂之後咧，而家有標識，哇，好靚女喎！哇，好靚女喎！Hello。
哪吒，我今朝睇唔到佢哪吒，而家出嚟啦。哇！仲有 speed 添喎，係咯，有姐姐派頭喎，姐姐可唔可以俾一個啊？好啦，有啦，細佬有啦，交俾我啦。冇武器嘅，你嗰個噴水啊，係咯，觀眾反應好熱烈啦！哇，有隻小哪吒，哎呀，打緊鼓啊！你看，so cute，哇，so cute，well done guys，好，報道係咁多，拜拜。